深圳秋冬適合親子遊嘅6個免費露營地，隱藏玩法通通標記好晒，記得俾個 like 收藏。1. 蓮花山公園讓日湖，蓮花村地鐵站出嚟就到，落雨插日漸變紅，適合上秋影相。隱藏玩法喺呢度可以搭小型天幕，仲可以用電磁爐、電煮茶壺等，幾個家庭一齊圍爐煮茶超寫意。2. 大鵬南海人才公園露營地就係好多人推薦嘅網紅沙灘，營地草坪同淺灘相連，寶藏玩法當然係拎住桶去玩水捉蟹啦。3. 中意人少嘅考慮金龜村啦，遠離煩囂，山清水秀，重點係可以用卡士爐，天氣晴朗仲可以帶小朋友掃溪玩水，自然步道同書房仲有博物科普內容。4. 深圳灣公園日出劇場，市區入面嘅營地交通超方便，可以用電磁爐。隱藏玩法係可以喺福田 CBD 睇到日出，近期仲可以觀賞來自南非嘅候鳥。5. 白沙灣露營地，上星期去人流仲好，可能天氣轉涼咗，日頭有太陽，海邊露營幾舒服，好多家長帶小朋友玩水。6. 坪山頭卑公園，無需多講嘅親子界元老級露營地，可以用卡士爐，比起夏天人少咗好多，小朋友玩水捉魚，放電放得好足，更多好去處持續更新，千祈唔好忘記俾個 like 收藏好啊！